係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收睇呢個 F1 Property 環球直播平台嘅有關今日同 UKM 合作講解5+1 BNO 5+1去到改到10+1呢個政策倡議文件嘅影片。咁我哋邀請咗UKM UK Majesty 嘅 Wilson 為我哋去作呢個講解同埋分析嘅。咁好多謝 Wilson 嘅。Hello，Simon，Hello，所有 Hello Wilson。F1 Audience 嘅觀眾，你哋好。我今日咧就係點解會有呢、一個YouTube 嘅影片咧？就係、因為咁樣，最近咧就會有一個 BNO 5+1改10+1呢一樣嘢嘅新聞嘅喎。咁就係我哋留意到咧好多準備用或者已經用咗 BNO 5+1去移民英國嘅朋友咧，就會睇到一個新聞咧，就係講話英國工黨政府推出咗一個白皮書啦，要將呢個5+1嘅移民申請年數係延伸到去10+1年或者換11年喎。咁我想問下 Wilson 啊，白皮書呢個政策修改倡議文件咧，係會唔會包括埋攞住 BNO 嘅朋友咧，即係想行緊5+1嘅朋友咧，定係只係會嗯好似有啲其他坊間嘅一啲朋友講話，淨係會同呢個留學生簽證工作簽證或者配偶簽證呢一啲其他渠道嘅移民係會影響到咁樣嘅咧？嗯，好，首先多謝三個問題先。想借呢個機會咧，先解釋下咩叫白皮書先。其實白皮書咧就係一個政府嘅改革意向啦，或者一個佢想修改嘅意向啦，就未係正式嘅一個法例嚟嘅。咁所以其實工黨啱啱出台嗰個白皮書咧，佢都有講過呢一個改革5+1去10+1咧。佢只係一個方向嚟嘅啫，未正式執行嘅。咁所以喺個細節上咧，佢哋都冇公布到好詳細。咁但係已經有到目前為止啦，已經有兩個方案確認係唔會受到呢個10+1影響㗎啦。第一個方案就係家庭簽證 （family visa），即係講緊係有英籍嘅家庭翻去英國呢一個就唔會受影響啦。第二個方案就係一啲以前脫歐之後，英國脫歐之後留咗喺英國嘅一啲歐洲人，嗰個叫 EU Pre-Settlement Visa，都係肯定咗唔會受呢個10+1影響㗎啦。咁至於啱啱 Simon 嘅提問，個 BNO 會唔會涉及影響啊？個 skill work 等等呢個10+1嘅細節咧，其實佢即係工黨啦，喺5月尾嘅時候咧，佢都有回應好多 MP 即係議員嘅提問咧，佢都有講過呢一件事咧，會喺今年嘅下半年嘅時候咧，再做多個 consultation，做完呢個諮詢之後咧，先至慢慢去研究政策出台嘅。嗯，咁多謝 Wilson 嘅答案啦。咁即係我哋都係需要慢慢耐心去等英國政府嘅答案啦。亦都有啲講法啦，我留意到就係喺啲網上平台度就係話BNO 咧係人道簽證嚟嘅，咁就同烏克蘭嗰個簽證一樣，咁就烏克蘭嗰啲難民簽證一樣。白皮書裡面講話修改咧。10+1呢樣嘢咧係唔會有關呢個人道簽證嘅喎，咁就換句話講就應該唔包括 BNO 啦。咁你對於呢個睇法有咩睇法咧？係啦，咁樣講法有咩睇法？嗯。嗱，如果大家仔細去睇呢個白皮書嘅話咧，其實都留意到佢有提過一個烏克蘭啦，或者 BNO 係一個人道嘅立場，佢哋都堅守呢個人道立場嘅。但係咧，佢亦都真係冇好 concrete 咁樣話佢唔會受影響，係啦，亦都喺5月底嘅時候有好多議員嘅質詢啦。咁其實一而再，再而三咁樣工黨。即係英國政府啦，佢都係重申翻，佢會喺下半年嘅時候再檢討，然之後再慢慢逐步咁樣去睇下個影響同埋推行。咁所以呢個講法咧，我個人就睇唔到有咩證據。明嘅，咁就多謝 Wilson 啦。好重要啦，就係因為而家都好多人準備緊過嚟咁樣啦，都仲係咁。如果呢個政策係真係修改嘅話咧，咁會唔會係需要經過英國國會嘅三讀通過啦？咁同埋新政策最快咧係會幾時落實嘅咧？
嗯，其實咧，如果我哋話要喐動一個移民嘅政策咧，唔一定要經過三讀嘅通過嘅，最簡單其實可以透過通過修改一啲移民嘅附例，即係 immigration rules 啦，就可以去修改到噶啦。咁修改 immigration rules 咧都好會 depends on 嗰個修改嘅幅度有幾大，個影響有幾遠嘅。咁講緊一啲修改最快嘅，或者快嘅咧，可能係一個月之後，今個月公佈，下個月生效，都會見過。咁亦都有啲修改，例如港人比較熟悉嘅BNO 簽證為例啦，其實當年都係白皮書嘅形式去講啦。咁白皮書公佈就係2020年6月7月 around 係呢啲時候啦。咁佢真係生效咧，就係2021年嘅1月31號。Before that 咧，佢白皮書就話，哦，即日起就可以用 LOTR，即係喺未修改情況下一個叫做 Live Outside the Rules 咁樣入咗英國先，然之後有6至7個月嘅時間去後邊處理翻好一啲細則啦。跟住然之後去到21年嘅1月31號先正式開通 BNO 簽證。咁你見到呢個時間都係差唔多係6個月至7個月度嘅時間嘅，係啦，呢個 immigration rules 嘅修改嘅過往例子參考啦。另外啦，亦都有啲係真係加條 immigration act 落去嘅。咁例如話，14年嘅時候啦，咁 Theresa May 就做內政大臣，咁佢嗰陣時係加咗條 immigration act，真係加條移民嘅法例去將一啲難民嘅問題去處理啦。咁當其時咧，係真係要通過上下議院，再加上嗰陣時係英女王嘅御准啦。歷時由頭到尾差唔多2年度先至陸續實行晒嘅。嗯，咁如果係換句話講咧，即係我哋嘅朋友都要快快手去準備啦，因為如果最快嘅話都係半年啦，咁啊就會去影響到噶啦。如果真係落實呢條法律嘅話，咁啊我哋亦都睇到喎，有人咧就會係睇過呢份白皮書之後話啊，佢哋話其他有啲移民嘅 pathway 咧係會將來咧係提議採用一個計分制嚟決定佢哋可唔可以入籍英國嘅喎，咁啊，包括要對英國有貢獻啦，或者要提高技術要求去到 RQF6，即係要有呢一個 degree 啦，即係有大學學位咁樣啦。咁啊，呢一類咁樣嘅修改啦，會唔會係影響到 BNO 5+1申請人咧？嗯，嗱，其實呢個最主要成個白皮書圍繞住就係呢一樣嘢啦，就係講緊將個技術移民提升到可能有學士學歷嘅人先至可以接受申請啦。咁呢一個咧，其實喺BNO 現行嘅申請入邊咧，係冇講過任何有關學歷啦，甚至乎英語要求，其實都冇要求過嘅。咁 skill work visa 呢一個叫做技術簽證咧，加入呢一個學歷嘅認證，其實呢一個我覺得就係一個獨立嘅事件嚟嘅，就唔睇唔到有任何嘅證據就話會影響埋呢個 BNO visa 嘅，係啦。咁另外提多少少啦，其實呢一個技術移民，如果我哋對比翻，例如話其他英語國家，澳洲啊、美國啊咁樣咧。其實澳洲一早就已經引入咗一個叫計分制啦。如果我哋有某部分嘅學歷，先至可以計到嗰個分數。基本上學士學歷喺澳洲嘅技術移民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基本嘅入場門啦。咁今次工黨去研究呢一方面嘅政策改動咧，都係追翻個落後嘅啫。嗯，咁如果係咁，唔影響到 BNO 呢個 Hong Kong pathway，咁就會係真係比較好啦。好啦，咁啊，另外亦都有好多香港朋友會諗啦，如果我2021年、2020年已經過咗嚟英國係啊，差唔多都已經可以換 PR 咁滯咯，咁樣咁就會諗一樣嘢啦，就係而家呢一個白皮書修改之後會唔會影響到佢哋咧？因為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哇，會唔會有追溯期？即係英國立法會立法之後會唔會追溯翻去之前政策生效之前嗰啲都要係需要有呢一個10+1咁樣咧？咁話換句話，佢哋又要等多5年，好多人都會擔心呢樣嘢喎。你覺得點樣睇咧？對呢個諗法係啦。
嗯，係啊，Simon，因為呢個咧其實都好多我哋嘅客人都好擔心呢一樣嘢，我會唔會係我而家已經住到第3年、第4年，可能小朋友仲有1、2年就已經攞到嗰個永居，可以 enjoy 到個 local 嘅大學學費嘅 benefit，佢哋最擔心反而就係呢一樣嘢。咁而我哋而家見到咧，其實移民局或者英國政府唔係第一次去改永久居民嗰個時間㗎。咁講緊過往喺06年嘅時候啦，都將呢個永久居民對於技術移民嘅人由4年提升到5年，係啦。咁嗰陣時嗰個執行嘅速度仲會好快添，大概1個月到嘅時間就正式落實執行。意思就係話佢哋個追溯翻喺個簽證最初去到生效嘅時候，未攞到呢個永居嘅人就全部都受影響。咁呢一件事去到後邊咧，其實係被司法覆核嘅，咁亦都有個訴訟啦。最後咧，其實法院係判咗英國移民局敗訴嘅。咁基於兩個原則，第一個原則就係一個合理嘅期望，第二個就係公平性。咁如果我哋用翻同樣嘅一個操作喺今一次嘅5+1轉10+1嘅話咧，其實呢一個 case law 亦都係一個好指標性嘅作用嘅。咁基於呢一個咁樣嘅操作，其同埋一個當其時執政黨都係工黨嘅原則啦。我哋覺得其實工黨亦都會 aware 呢一件事件，亦都會知道其實如果佢要硬推嘅話，佢係要經歷到呢一啲挑戰，先至可以有翻個追溯期喺入邊啊。嗯，咁啊，多謝 Wilson 解釋啦。咁都睇到英國啊，都係好注重法治啦，嚇，法院都會係推翻咗一啲唔合理嘅議案咁樣啦，政府嘅硬推嘅一啲法例咁樣啦。咁但係今日亦都有新聞啊嚇，今日同埋琴日啦，sorry 嚇，咁就會話到哦，英國內政大臣咧就話有機會話係將呢一個5+1呢一樣嘢咧係變成嗯10+1嘅時候咧，假設係會設追溯期，即係假設我20年、21年移民過嚟，都係真係需要係再加多5年喎。咁當然頭先嗯。就解釋咗，但係又有一個新聞，你對於呢個新聞係啱啱出嘅新聞，你又點睇咧？嗯，其實我哋團隊都有留意到嗰個獨立媒體嘅新聞啦。咁嗰個網上嘅媒體咧，我哋都睇翻佢所謂嘅出處咧。其實我覺得有少少誤會咗嗰個工黨正式嘅回答嘅意思嘅。其實佢嗰個回答嘅意思咧，就係話佢下半年會睇翻呢一個5+1轉10+1嘅法案。當中亦都唔即係佢會審視翻對於 BNO 影響，咁只係咁樣啫，就並冇話好似標題咁講就話我對 BNO 設立追溯期呢一個，我覺得佢有誤會到呢個意思嘅。話佢嘅標題同埋佢原文嘅意思，原來真係爭好遠啊！所以真係有陣時專家去睇翻原文，幫我哋解釋就真係好重要啊！多謝你 Wilson 嘅。咁啊，好，仲有1、2條問題啦，就係其實啦，而家攞住5+1行呢一個sorry。Hong Kong Pathway 嘅朋友啦，如果2020年或者21年移民過去嘅時候，其實好多時候都就嚟攞到 PR 喎，符合攞 PR 條件喎。咁我哋會睇到啊，最近有啲人話開始要考一個叫做 Life in UK Test 嘅，咁呢樣嘢係一樣咩嚟嘅咧？咁同埋係有啲咩需要注意咁樣咧嚇？嗯，Life in the UK test 可能呢個專有嘅名詞就香港嘅家庭比較陌生啦。其實但係如果我哋講話一個所謂嘅入籍試啦，咁佢哋可能聽過嘅。咁但係有趣嘅咧，就係呢個入籍試其實就唔係入籍先考嘅，就係攞 PR 就要考。咁呢個所謂嘅入籍試或者叫永居考試 Life in the UK test 啦，其實就係一個 multiple choice 嘅問題嚟嘅。咁佢最主要咧就係考翻一啲英國嘅歷史啦，一啲文化啦等等。咁係24條 multiple choice 嘅選擇題，
啱到當中嘅7成半18題咧就可以通過㗎啦。咁話難唔難，話易唔易啦，但係其實咧係有好多嘅資源喺個 question bank，即係佢會有啲過往問過嘅問題啊，操卷係可以操得到嘅。咁對於香港人經常去考試嘅，我哋話香港人考試動物，其實啱7成半有一啲 past paper 啊，或者一啲material 俾你去操練，應該唔難啦。最新咧亦都有話啦，就係如果你要去攞 PR 嘅時候，好多朋友都就嚟去到攞 PR 階段啦，咁咧就會有個英文試嘅，咁就要去由 B1咧就去提高到去呢個 B2 level 嘅。你覺得係會唔會實現呢一樣提高英文嗰個 level 嘅要求呢一樣嘢咧？如果因為有啲朋友佢移民過英國嘅時候，佢未必係個個都係高中或者大學畢業嘅英文水準啦。咁佢哋有啲可能做開生意咁好叻，咁但係學歷唔算好嗯高咁英語真係未必去到 B2 喎。咁你對佢哋有咩意見係可以幫佢哋去話係考到呢個 B2 level 咧？假設真係需要有咁嘅英語要求嘅時候，係啦，咁當嗯會有啲補習班可以幫佢哋咁考到呢個嗯。語文試咁樣咧。嗱，我個人覺得咧，其實去到 B2 level 咧係合理嘅，因為我哋對比翻其他英語國家啦，B1 都真係一個頗低嘅永久居民入場門檻嚟㗎，係啦。咁如果我哋講緊 B2 5.5嘅話咧，係喺一個真係全英語嘅環境咁樣浸5年，甚至乎將來可能係10年咁樣計啦。我相信其實如果係真係生活咗喺嗰度咧，唔太困難嘅一件事嚟嘅。尤其是對於我哋喺香港又成日都接觸到英語，亦都由細到大都可能學過，起碼唔係真係 A 至 Z 都唔識嘅情況下，係絕對係可以做得到嘅。咁過往我都有啲可能係國內嘅朋友啦，佢英語嘅基礎真係比較弱啲嘅，可能真係勉強背得齊26個英文字母。喺佢哋家庭簽證去英國嘅時候咧，佢係要考 A1，去到佢哋要去攞永居嘅時候咧，佢哋係要考 B1。咁但係佢喺第三年，即係喺英國第三年咧，佢哋已經喺冇補習嘅情況下 reach 到一個 B1 嘅 level 㗎啦。咁所以話，而家已經喺當地嘅朋友，咁我都會建議係望翻住個 B1 先啦。咁睇下嚟緊個法案會唔會有個追溯期，關於英文嗰度係啦。咁如果冇嘅情況下，咁咪望住個 B1，亦都有好多年嘅時間去部署啦。咁第二啦，就係話，如果我真係有個追溯期係去到 B2 嘅話咧。其實5年時間或者喺英國生活咗咁耐嘅時間咧，俾自己 explore 出多少少英文，亦都去叫做有2年嘅考試期嘅，因為一個 IELTS 係 valid 2年噶嘛，有嗯。2年嘅考試期咧係絕對係 achievable 嘅事嚟嘅，係啦。咁同埋我都想講講，因為我哋接觸得可能老人家嗰啲 case 都比較多啦，65歲以上嘅長者咧。或者18歲以下嘅小朋友咧，係可以豁免呢個英文考試嘅，係啦，咁所以都咁唔需要過分擔心。咁就太好啦，咁就同埋都有頭先一啲成功嘅個案啦，有一啲好即係幼稚園初小 level 嘅26英文字母都唔識嘅朋友都考到 B1 啦，最後3年之內，最後一條問題啦，咁就係而家頭先我哋講啦，係一啲已經就嚟攞到 PR 嘅朋友啦，咁但係亦都仲有好多朋友咧係，繼續係準備緊，或者已經啱啱到達英國去行呢個5+1呢個 Hong Kong Pathway 去攞呢個 UK 嘅 Permanent Residence 嘅。咁你對於呢啲準備緊或者已經到達英國嘅朋友有啲咩建議咁樣咧？嗱，觀望緊嘅朋友，我覺得第一啦，就係要留意翻，真係喺個使費上面啦，會有個頗大嘅分別嘅。因為5+1同埋10+1咧，嗰個簽證費同埋醫療保險費都係一啲直觀上可以見到會倍增咗嘅數字啦。咁但係一個隱藏嘅數字，我哋見到就係話小朋友嘅大學學費能唔能夠攞到
一個 local 新本地新嘅呢個先至係一個最大嘅數字。咁我哋都做咗個模型推算嘅，而一個簡單啲1家3口或者1家4口嘅家庭啦，小朋友佢其實佢而家已經 over 咗8歲咧。如果喺10+1嘅框架底下咧，佢就唔能夠嗰個本地生嘅學費㗎啦。咁所以呢一部分，如果係真係按照翻我哋嘅一個睇法，佢分翻開新制舊制咁樣去行，咁舊制入到閘嘅，佢都係跟5年嘅話咧，其實呢一個唔止係慳嗰個簽證費同埋醫療保險費，每人每年1萬蚊，唔止係慳呢個數咯，仲有個後邊嗰個大學學費，一年個價差係差20萬或以上㗎。咁啊，所以即係有阿 Wilson 去提醒咧，即係咁大家都可以去提早準備啦。咁啊，好多謝 Wilson 啦。咁我哋嚟緊咧，自己 F1 Property 咧，亦都會喺劍橋同埋牛津咧，會做一個virtual viewing 嘅。咩意思咧？我哋成個團隊會飛過去劍橋同埋 Oxford 做 viewing 嘅。咁我哋嘅日子咧就會係喺11號啦，同埋呢一個去到16號咁樣嘅。咁我哋可以睇睇呢樣嘢啦，就係誒。我哋睇到啦，就係我哋個 viewing 咧，如果係 Oxford 咧，就係11號嘅6月11號，咁就係英國時間10點半至到晏晝嘅5點半啦，咁即係香港時間晏晝5點半去到凌晨12點半嘅。咁 Cambridge 嗰個咧就會係12號至15號同樣嘅時間嘅。咁我哋睇到即係點解要揀呢兩個城市嘅原因咧，就係一陣就好快會俾大家知道啦。呢一個 Oxford 同埋 Cambridge 呢一個項目啦，咁就 Oxford North 呢一個，咁呢個項目咧，咁就都係由 Hills 呢個大發展商去做㗎啦，係一啲 house 啦或者 apartment 嘅項目嚟嘅。咁啊，而家就會係可以帶大家去睇到現樓咁樣啦。呢個就係一啲CG 圖片啦，咁就到時我哋就可以睇到現樓咁樣嘅。咁啊，另外啦，我哋睇睇就係而家係 Marley 嘅。係啦，咁 Marley 嚟講咧就係喺劍橋嘅，劍橋呢一個亦都係個現樓項目嚟嘅。咁啊，Hills 係劍橋最大嘅發展商啦。咁如果係喺嗰邊咧，佢有另外一個項目咧係叫做 Knights Park 嘅話咧，係同劍橋大學一齊起嘅。咁啊，所以有翻個信心保證。咁啊，再加上現樓啦，同埋佢係有一個自己嘅 community centre 啊、網球場啊，同埋一個購物中心咁樣嘅。咁就有Marks and Spencer 啊，同埋佢嘅啲餐廳啊、coffee shop 等等嘅，咁所以其實都係好正嘅。咁啊，再講講一樣嘢啦，就係點解我哋要去睇劍橋同埋睇牛津咧嚇？咁啊，我哋首先睇睇一啲數據嘅。咁啊，呢個咧係呢個 Office of National Statistics 啊，英國政府嘅一個數據嚟嘅。咁就係話俾大家聽下，我哋mark 低咗呢度咧，就係原來啊，今年咧劍橋樓價嘅升幅係對比上年係升咗7.4%。咁啊，成日話好多朋友話啊，英國唔升啦，唔升啦，冇投資價值。其實7.4%喺英國嚟講係比較高嘅升幅啦嚇。咁啊，倫敦多數都係得4至5%嘅啫。咁啊，呢個7.4%，甚至係比全國嘅average 都要高嘅。咁你睇到啦，我哋另外一個page 啦，咁就係呢一個Land Registry 啊，田土廳，英國田土廳。咁其實咧全國嘅平均數咧都係6.4%嘅啫。咁所以如果你話7.4%，真係一個唔錯嘅升幅嚟嘅。咁啊，再加上一樣嘢啦，我哋睇睇咧，就係未來嚟計啊。咁英國政府係會投資係呢個8個 billion pounds 呢個 BBC 嘅報導啦，去將呢一個劍橋同埋牛津去 link up，因為有兩間全世界最出名嘅大學啦。Oxford University 同埋 Cambridge University 啦，咁佢各自都係 Oxford 同埋 Cambridge 有好大嘅一個科技產業，係配合呢個大學咁樣啦。包括劍橋有呢個自己嘅科技產業園啊，阿斯利康啊、西門子啊都等等喺嗰度有佢嘅研發基地咁樣嘅。咁就係 link up 呢兩個城市。咁因為而家嚟講最大嘅一個基建咧，就係佢會起一個新嘅 well 嘅，咁就係
而家由劍橋過去牛津咧係需要2個半鐘火車，未來咧就只需要1個半鐘火車啫。咁啊講緊8個 billion pounds 咧，譯翻做港紙嘅話咧，其實就係8000萬港幣咁多嘅。咁啊，再另外一樣嘢我哋睇睇咧，就係其實咧。其實我哋睇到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劍橋呢度咧，佢呢個項目啊，Light Park 或者係 Marley 嚟計咧，其實佢哋咧當然夠大啦，亦都係最大嘅發展商啦。咁另外佢有個好處就係啦，佢啱啱攞過嚟香港賣，大概係21年嘅時候啦，其實佢哋係當年嚟計，甚至到而家，都係破咗一個紀錄嘅，就係咧佢哋喺一個展銷會之內係可以賣到60至80間 house 嘅，唔係 apartment 喎，係 house 係最好賣全港最好賣嘅 house 項目嚟嘅，喺英國嘅物業嚟講。咁所以嚟講就睇翻佢哋受歡迎嘅程度，因為治安好啦，佢個中小學校網都十分之好啦。咁同埋未來有呢個龐大嘅經濟發展嘅誘因啦全世界嘅精英都雲集喺劍橋牛津等地啦。咁而家我哋就係希望大家係可以之後就去kick 入去我哋條 link 度去睇睇我哋呢一個 willing 咁樣去預約翻我哋之後嘅willing 俾大家嘅。最後講一講啦，咁就係劍橋同埋牛津嘅位置啦咁我哋首先睇到呢個咧，就係嗰個地盤啦，Marley 即係喺劍橋呢個新盤啦咁位置啦。咁佢有晒 community centre 啊，同埋Marks and Spencer 就喺呢個位。咁呢啲就係 house 嗰啲位啦。咁我放到好大咁樣啦。佢離開倫敦咧，其實倫敦就喺呢度，劍橋就喺呢度。咁其實1個鐘多啲嘅火車咧，就落到倫敦㗎啦。咁跟住咧。Oxford 咧就會係呢一邊嘅咁本來嚟計咧由劍橋去 Oxford 咧係要落倫敦，跟住再過 Oxford 咁2個半鐘。而家咧直接會有劍橋直接有火車直通去 Oxford，咁未來係真係會係好方便好方便嘅。咁好多謝 Wilson 嘅，我哋就之後咧會有更加多同 UKM 去講解或者合作去講解英國移民或者一啲投資建議嘅一啲影片咁樣嘅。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嘅影片啦，好多謝大家，多謝新聞，多謝大家，thank you，拜拜。好，拜拜。